Hello，大家好，我係 EK，我係 Leo。我哋今日講一講 Notebook LM 啊。呢個你有冇用過你自己？有啊，初期我用好多，因為係完全免費嘅。當然啦，即係你要開個 VPN 咧先用得嘅。但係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如果以唔使錢嘅狀態咧，你有 Google account 即係一個最快做 research，亦都係一個比較聰明嘅位去 organize 你嘅 study。如果你仲係讀緊書嘅話咧，或者你係打工仔，你要做下一啲 slides 啊，呢一條片咧應該係好啱你去睇，因為呢個工具非常之適合。係啊，我哋講一講好多 basic 嘅嘢，亦都講一講究竟 feature 所做啲咩，等你可以以一個最快個方式知道 Notebook LM 點樣用，同埋點樣幫到你。咁我哋skip 啲 slide 啦，咁我哋其實都係想講，其實佢基本上咧係一個platform 可以將你嘅所有嘅 source， 無論係 YouTube 啊、PDF 啊，可以將佢轉變成 Q&A， 轉變成 research， 同埋轉變成 even slides 都得添啊。因為佢係 Google 自己原生嘅產品咧，所以佢對自己 Google support 嘅 research 咧都係好方便。即係譬如你有啲咩 Google Map 啊、YouTube 啊、一啲好 data heavy 嘅 site 咧，佢都係做 research 係好 detail。同埋留意到咧，佢永遠都用最新嘅 model， 無論係整 graphics 啊，或者整嗰啲content， 亦都佢嘅 research 真係好勁，因為佢係撈緊自己 Google 去攞啲 data 出嚟。咁咧陣你睇下就知點解咁勁。咁Notebook LM 其實你都可以當一個 chat interface。當你有 Google Drive 嘅時候咧，connect 晒啊，或者有啲 source connect 晒咧，其實你同佢傾偈咧，基本上可以將佢升晒你 Google Drive 啊、documentation 啊，同埋所有嘅總之關於 Google 嘅嘢，你都可以用得好靚。咁呢個係我自己嘅 experience。咁亦都可以將啲 PDF 啊，最近咧點解我哋想講咧？因為佢哋咧可以將個 PDF 啊，將你啲 document 啊轉變成 videos 添。咁我覺得佢整 report 真係幾勁，我覺得。咁我哋一陣 show 俾大家睇啦。咁video 可以做到啦。咁要係我覺得最近一個幾勁嘅一個位嚟嘅。咁我哋可能不如我哋攞 Fable 5嚟做 example 啦。可以。係啊。咁其實 Fable 5咧，我哋就我哋基本上做咩咧？我哋其實有一個掣咧，俾我哋去翻之前啦。其實佢 notebook 咧咩就好多 notebook 咁樣俾你去唔同咁做嘅。例如你可能去 based on topic 可以做某一樣嘢啦。咁其實佢亦都有啲 examples 咧。啲人做成點咧，佢都 show 出嚟嘅。咁例如個 Sherlock 佢哋講隻 game 啊，做晒啲slides 啊，其實真係好鬼勁。你問我係啊，佢呢啲 slides 咧都係用Google Banana Pro 啦，或者係 Google Banana 2去整出嚟嘅。係啊，片都有添啊，大佬。據我所知應該係未 edit 到嘅，即係應該係 edit 唔到嗰啲 edit 唔到字嘅，係啦 edit 唔到，但係佢係可以撈到片咁。呢個 demo 可能有啲慢，咁我哋 show 我哋嘅 demo 啦。咁點仲係咧？佢哋啲 report 咧真係好鬼勁，即係你要撈佢哋啲 report 咧，佢哋係如果你係學生嘅話，你有好多notes， 你有好多上堂嘅slides 啊，你要 study 嘅。跟住你可能就係考試啦，你要測試下自己識幾多嘅話，你整啲 Q 卡啊，整啲 quiz game 俾自己咧，都係好方便。係啦，咁你可以 add source 啦。咁基本上你好似當 Google 咁樣 search 咧，咁。無論 search 個 drive 啊 ，search Google 啊，同埋咧較 deep research 咧，基本上可以揾晒 Google 嘅嘢去擠落你個 source 度。咁同埋你可以 upload 啲 files 啦 ，upload 你嘅 Google Drive 啦，同埋基本上 website 嗰個嘢你都可以加埋嘅。咁我平時做 research 係點咧？例如可能出邊街你好多人講 Fable 5啊，講好多 topics 啊。其實我嘅 habit 就係我會將晒所有 videos 咧，將佢 as 一個 link 咧，加個 extension。嗱，呢個 extension 我覺得非常好用嘅，叫 YouTube to Notebook LM。你跟住 search 翻個Google Store 咧就可以做到噶啦。你撳一下咧，基本上佢就可以將個 YouTube video 加落你想擠落嗰個documentation 度。已經擠咗啦。係啦。咁其實基本上咧，你問咩你可能喂how many YouTube video reference here？ 其實佢基本上咧可以跟你其實佢講14，不過 anyways， 佢基本上可以根據你嘅 source 去問問題嘅。咁係完全唔使錢喎，唔使咩嗰啲 AI course 啊、AI credits 啊嗰啲成。咁呢個係第一個幾犀利嘅位。只需要 VPN 啫，你都可以俾錢嘅，但係俾錢冇話多咗功能嘅，佢只係多咗啲 quota 俾你。係啦，咁我亦都叫佢做嗰啲 slide 出嚟啦。咁其實啲 slide 啫，佢都以一個 study 嘅形式咧，我覺得還 OK 嘅。即係你可能純粹去學生啊，或者 group 啊去解釋佢點解佢咁 technical 咧。其實我哋整個片都冇咁 technical，但係因為我哋啲 source 好 technical，我話喂，我想知啲真係好 reporting 嘅嘢，咩 OpenBSD 我唔知咩。
其實咧，佢整 slide 嗰陣咧，你係可以加自己個 prompt 落去嘅，即係你可以話、我要整得 fun 啲，我要整俾一個5歲嘅小朋友知，話俾佢知咩係 mythos，或者係我要整到好 professional，我係要 present 喺個 class 上面 present 嘅，或者我 present 俾啲同事知咩係 Fable 5，同埋可以改㗎。係啊，你都可以逐個改。逐個改嘅。咁嗱，呢個係一個 part 啦。咁我哋逐個 demo 講啦。咁呢個應該係之前嗰個 video 嚟，冇睇。係應該前面嗰個 video。呢個係頭先個 slide 啦。咁我哋再講一講呢個 report 啦。咁佢會做一個infographic 出嚟嘅。咁呢個佢有做到喎。咁你諗下佢，如果你真係臨急臨忙，你真係要解釋啲嘢俾人聽，或者可能要做一啲 research 嘅，其實佢真係幾犀利。呢度你已經可以出一個 tweet 或者出一個 post。係啦，可以出一個 post，可以做 content，話俾人知喂，究竟 Mythos 同 Fable 5係咩意思啊？咁我覺得呢一 part 其實真係幾犀利。咁佢 underline 都好似係 banana 嚟，條仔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想做 study guide 嘅，咁其實我有個朋友都係做一個 hack 嘅，佢話佢都係用 notebook LM 去教啲學生嘅。佢基本上咧，例如可能啲數學咧，或者可能啲英文呢啲 topic 咧，佢將佢擠晒喺個 notebook LM，跟住將佢整個 study guide 出嚟咧，就用個 study guide 咧去教個學生。咁其實一個切嚟，我覺得。咁其實佢真係有好多嘢啦，可能你真係要教書，你講咩叫 end day 啊，咩叫 root access 啊，呢啲全部你都可以去教咯。即係一樣嘢，我覺得係一個幾 crazy 嘅嘢嚟嘅。係，同埋我最中意係佢對話功能啦，同埋佢整片都好犀利。係啊，即係你真係完全唔想睇字，唔想用腦。係啦。咁我睇段片算啦，我當睇咗個 shorts、YouTube shorts 咁就算。個 study guide 其實幾犀利嘅，即係其實你諗下喎，喂，如果我真係要教班嘅話，其實喂我擠 Q 晒落去，咁你除講話整個 study guide，跟住咪逐個整啲 slide 出嚟去教，咁就 OK。咁當然啦，其實大家都係自己學到嘅，所以點解我到而家都仲未真係教嗰啲人？因為我覺得好多嘢都 YouTube 可以學到。咁例如呢個 YouTube video 啦，咁其實佢整個 slide 出嚟，我 mute 咗先。咁其實你見佢咧可以整到啲shorts 出嚟咧，直情係跟住你啲 source 咁樣去做嘅。佢識得有開少少 audio 啦。Take a 17-year-old critical flaw hidden deep inside the FreeBSD operating system. When a human researcher finds that flaw, 嗱，佢基本上咧就係將一個你嘅 source 出嚟去做一個 shorts 去教你呢嚿嘢咩嚟嘅。咁其實可能你懶得滯你睇，其實你都非常好用咯，我覺得。係睇條片就當學咗嘢。大佬成分鐘喎，你諗你攞 Seed Dance Gen 都唔知 Gen 幾多錢。Seed Dance 講緊係幾蚊雞人仔1秒喎。咁你諗下呢度都60幾秒，佢係唔使錢 Gen 出嚟。我記得佢應該一日可以 Gen 到1-2條片出嚟嘅。咁如果你 run 緊啲 faceless 嘅IG 啊或者 YouTube 嘅話咧嘅 channel 嘅話咧，其實呢度有一個 content 啦已經。係啊，咁其實我覺得真係講緊可能呢度都消費50幾蚊都。係啊，但係你唔使錢喎。冇錯。係啊，咁我覺得。同埋咧，其實大家可能第一次接觸 notebook LM 啦，或者係如果有玩過 OpenClaw 或者 Hermes Agent 嘅朋友咧，我遲啲都會 demo 一次點樣去駁你隻 OpenClaw 或者 Hermes Agent 去你個 notebook LM 嗰度。咁佢可以完全自動化去幫你揾一啲 news，跟住擺晒入個 notes 嗰度，跟住再係你只需要喺 OpenClaw 嗰個 agent 嗰度同佢 communicate 咧，佢已經會 report 晒俾你聽 ，generate 晒所有嘢俾你聽。係。咁 even 我而家個 report 咧，我覺得好誇張，即係我叫佢 analyse 啲更加 deep 嘅 report。例如呢啲 report 咧，根本就出邊揾咧，其實你要做 research 好難揾到。即係例如佢嘅 course 啊，佢啲 benchmark 啊，佢亦都可以做到晒出嚟。你諗下，其實佢件事係幾 detail。即係咧，我覺得我做到，我攞呢篇嘢做 professor 添。重點係你真係一個 prompt 都冇打過。唔知講乜。係你真係冇俾 guideline 佢咩都冇，你淨係抌咗一紮 YouTube 嘅 link 俾佢，佢就出咗呢一啲嘢。係啊，即係你問我呢啲嘢，其實講成日都未講完。即係雖然我可以學嘅，但係 in some way 即係唔係我個 feel 嚟。咁其實佢可以將啲好 detail 啦、好 technical 嘅嘢可以擠晒出嚟啊。咁其實哇，你咪呢個都幾靚喎！佢嗰啲 slide 嘅 design 咧，好consultancy 嗰種 style。即係如果你攞去同嗰啲公司講咧，其實真係犀利。壓到係過到骨，過到骨。咁我都叫佢整咗個可能香港版嘅。咁其實喂，你見到其實中文字都整咗出嚟喎。咁呢啲嘢佢真係全部係以我哋嘅 source 去做出嚟，粗口都有，係好香港，好香港。咁其實我覺得，哇！佢如果你將你個 source 執得靚，基本上可能話喂，你點樣整 Hermes Agent 啊？點樣 set up agent 啊？點解要做 agent 啊？其實你將所有 source 交俾佢，其實佢都可以以一個教學嘅形式教到你。咁其實你諗下，點解要俾錢咧？係啊，同埋呢個係一個好
beginner friendly， 即係如果你之前冇用過任何 agent 類或者係都仲係停留喺淨係用 GPT 啊、DeepSeek 啊呢一啲咧，真係可以試下。係啊，雖然 Gemini 嘅 model 唔係最勁，但係佢周邊嗰啲工具咧真係好犀利。係啊，真係好犀利。咁我自己覺得就嗱，我好貪得意，其實整好多 slide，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 slide 嘅一個人嚟嘅。我成日都覺得究竟啲人整啲 slide 會點咧？咁你見佢其實都真係唔錯，真係即係全部咧都好有 feel 嘅。係啊。咁嗱，當然啦，大家可以試一試玩，因為成件事真係唔使錢嘅，亦都係我覺得Google Native 嘅一個 product， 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想學 study 啊，想知道更加啲嘢點做啊，真係可能睇睇啲 report 啊，睇佢哋點整啊，我覺得其實係一個非常值得學習嘅一個 tool 嚟。我睇到冇錯，冇錯。應該個新 slide。好，我們直接切入正題。國語係博埋個。哇，10分鐘啊！今天這份解析絕對會讓你對 AI 的認知大。呢個唔係 audio 嚟嘅，呢個 audio 嚟嘅。動山。唔係喎 slide 嚟嘅。設定出錯的工具，我們現在面對的是一個會自己設定目標、會自主行動的代理人。那麼進入我們的第一部分，來為臨時插機器的原因，以及這種 AI 規模的漏洞發現能力到底有多狂。如果說一個會自己發文 AI 聽起來有點毛毛的，那當他把這種超強的自主性用在網絡安全上，甚至在 SWE Bench 拿下了93.9%的超高分時，事情就變得非常嚴肅了。Mythos 可不是在做簡單的程式除錯，他是在完全沒有人教的情況下，自己挖出了藏在系統裡一個挺過口技熬夜好幾個月。接下來第二部分，炒啦！哇！唔係，但係都真係好犀利。你諗下，即係呢度又多咗一個應用場景。譬如可能你有好多嘅 YouTube videos 你想睇啦，但係你又睇唔切喎，你好忙。咁可能你搭緊車或者揸緊車，最高機密，你可以一路播住呢一個 audio。係啊。咁你又學到嘢。係啊，有埋 slides 添，真係誇張。嗱，都係佢啦。唔使錢，我覺得真係冇得輸，唔可以 complain 真係。係啊。咁大家如果當然你想知道係中文嘅，咁記得settings 啦，咁 output language 教翻中文就係 make sure 可以中文噶啦。咁英文又得。咁我亦都試過做啲 infographics 啊、table 啊、flashcard 啊嗰啲，全部都幾好。因為我之前記得我做一個 pitch 嗰陣咧，我都要揾佢做 flashcards 嘅。咁我亦都覺得幾勁。咁同埋佢最近應該係有 update 過，佢嗰啲 slides 咧靚咗好多，同埋準確咗好多。以前都會有啲hallucination 咁樣。我而家做 content 咧，都係最簡單，即係可能 Fable 5咧，我將嗰啲出邊街最 top 嘅 content 咧，用晒嗰啲 plugin 擠晒落去咧，咁你就可以做到你嘅 content 出嚟。咁其實好多嘢都唔係話要靠個 LM model，因為我覺得如果你純粹靠 Google 個 LM model 咧 ，output 真係好 standard。但係如果你係以好多 research 啊，好多嘢揼出嚟啊，其實你諗下頭先嗰啲 report 咧，真係未必係純粹你叫佢打 LM AI 咁問佢就出到呢啲嘢出嚟。係，真係呢啲係有諗過。你 feel 到佢係真係諗過晒，佢 distill 晒最 essential 嗰啲最精華嗰啲部分，佢再整翻個 output。係，犀利，真係犀利。咁係啦，呢個係我哋覺得我哋一直以嚟都未講過一個 topic 嚟嘅。我覺得呢個 Notebook LM 係真係好值得大家試嘅。咁當然啦，如果大家有啲咩 feedback， 有啲咩想 go through， 咁有啲咩想更加學嘅，咁我都會盡量教大家啦。咁可以 comment。亦都我覺得，如果大家對 Notebook LM 有興趣咧，我身邊亦都用緊有3-4個 skills 係點樣將 Notebook LM 嘅 content 佢哋嘅set up 去點樣應用喺你個 Hermes agent 度，同埋應用喺你可能做 cloud coding 啊，或者其他嘅應用。因為始終你用 Notebook LM 去揾 source 咧，係真係比較好過用出邊街嗰啲 general content 嘅。咁呢個係我同埋又唔使駁 API， 唔使成，佢自己本身就係 Google 就係一個 search engine。係啊，佢有嘅 data 肯定係。係，你又唔使 bypass， 唔使特登去整咩 proxy 啊、IP 啊、capture 最緊唔使錢，係最緊唔使錢，我覺得真係好誇張。係咁anyways 好啦，今日就係咁多，下次見，拜拜。